快樂！大場啊，係咯，有幾多位第一次睇啊？真唔真啊？多謝晒你哋。今日第一次睇係嘛？你琴日冇睇咩？開畫都唔睇。好唔好睇啊？好唔好睇啊？第一次，每日都睇最多5次好啦，大家。今日已經睇第二次㗎啦。今日已經睇第二次啊？頭先有人話睇咗第二次啦，今日第二次喎。今日第二次啦。點做到㗎？清晨要識分身。朝睇完。即係早場，跟住再早6點半早場。哇！多謝你哋咁支持我哋咁多寶啊！多謝晒大家。多謝。仲有好多問題想問我哋啦，係咪？有問題。分享係啊，下。我哋大利是係送翻俾大家嘅，咁我哋而家就係咪數個3、2、1啦。數下3、2、1咁樣啦。係啦，好啦，好啊，好啊。當我講情人節快樂之後就舉手啦，好唔好？情人節，情人節咋？快樂。呢個。哇！犀利。粉紅色係啊，係咪粉紅色？係啊。支持點啊？係，嗰個係粉紅色。係咪粉紅色啦？今次。係。佢講咗綠色。跟住佢話我冇眼鏡啊，係咩？係Hello，係啊，各位議員好啊，你好啊，你好啊，係啊，我真係街客嚟嘅，我第一次睇，即係我頭先係我真係，我好 touching 嘅咧，就係頭先講到六合彩咧，為咁多年一直賣嗰幾個 number，其實我同我老公都係，即係佢都係咁樣樣買法，加埋我個仔生日咁樣樣，係，所以好有感覺嘅呢一下係好多謝，多謝你。希望你會中啦。係。有冇啲咩問題想問我哋啊？我想問下 Eden 咧，其實你今次拍呢部戲嘅時候咧，有冇一啲印象深刻或者你都好 touching 嘅位㗎？好啊！啱啱我哋分享咗呢個游水啦，跟住我係啊，露兩點，好多場都可以分享。感動啲啊！首先咧，我覺得睇住佢哋呢家人咧，即係我覺得今次呢套電影令我最大感覺就係，我嗰陣時喺現場已經覺得，即係冇特登去觀察或者結果，但係唔知點解就覺得真係好似同一家人相處咁樣，好有真實感。係，到睇完之後就真係覺得哇，真係好似睇緊一家人嘅故仔。咁所以我覺得嗰種真實感覺係好令我冇感動同冇感動嘅。咁同埋如果你問我有啲咩場口可以分享下係黎祖謙有一場咯，食軟雪糕嗰一場咯，雪糕車嗰一場。咁嗰一場都係即係黎祖謙係比較多啲佢嘅背景嘅一個場口咯。咁可以分享嘅就係嗰度都有啲自己加嘅嘢嘅，都係現場即刻度嘅。就係我哋突然間咪同對住個天嗌阿爸嘅，托索，阿爸揾你喎咁樣，嗰都係現場先突然間，我都不如試下咁樣，好啊，咁所以嗰一場就睇到黎祖謙嗰個，即係佢嘅輕鬆鬆容，其實佢背後都有啲古仔同有啲原因令佢一路會咁樣去做咯，咁所以嗰一場我都覺得係好中意，咁其實導演都好早就同我講，嗰一場係緊要㗎，咁樣去睇唔到啲咩啊咁樣，咁所以就雖然我嗰陣時講對白嘅時候，我都唔係好明啲對白噏乜，即係我嗰陣睇劇本都唔係好明噏乜，咁我都問導演其實究竟噏乜咧？咁佢就話講完我都係唔明噏乜，咁但係唔緊要，因為我覺得黎祖謙就係唔明自己噏乜，咁所以我就照噏，咁就好似係咯。做得好好啊，因為我講完之後，林天晴都唔知佢講乜。係啊，所以都係啱。我覺得最神奇就係我啲嘅碌嗰啲，即係人哋啲 comment 啊，觀後感有啲人哇好被嗰句感動啊，即係我都眼濕濕啦。所以其實有啲人係知你講乜。係啊，所以但係我都唔知你講乜。但係都眼濕濕。我淨係記得嗰句講咩啊？雪糕就係你嘅人生一啖食落去就 feel 到就係你㗎啦。哦，係。你又話係。係啊，而家慢慢 feel 下咯。係啊，所以就慢慢 feel 下，深度。係啊，嗰次我想剪短啲嘅呢場，但係即係剪唔落手，係咪？即係演得好。多謝。係啊。但係呢句係咪你自己個經歷咧？即係有時啲嘢食下就食咗變咗自己。有時你啲雪糕舐下就係你啦嘛。你係咪講呢句啊？點解你加呢？點解你加呢句先？唔係我加嘅本身佢有㗎。哦，呢個本身。即係導演啊，係導演要求嘅。要求一定要講呢句。即係唔關你事。唔關我事啦，點會你咁講人哋？向個天
天同爸爸 connect 嗰句係阿祖謙。係，我同你有冇聽人講㗎？我睇咗一次咋，習慣未睇啊。多謝晒，多謝。好，第二個。係啦，我哋又再試下到你嗌啦，正爺睇下揀。好，1、2、3，跟住之後咧就舉手啦。跟住準備3、2、1。好多都係同一時間舉。係咯，頭先你話3、2、1，而家有1、2、3。係啦。就係最當面就係前面呢位啦。就係你。你好啊，好靚，嗌出嚟啊！可唔可以幫我轉喺後邊？個 man。Hello， 你好。你好啊，我都係街客嚟嘅，幫我啲 friend 係Eden 嘅 fans。多謝，街客都咁踴躍舉手，好感動。係啊，我想問一個好膚淺嘅問題啊，可唔可以俾6個 number 我哋？喂，徐生，唔係你俾啊！ 6個 number 咪呢？徐生，咦係喎！嗱呢件 T 勁啊，孖晒啊，就係入面嘅 number 啦。你再一次啊3號、5號、25號、30、34、38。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咪28啊！記住啊！一齊中真係搞唔掂啊！史上咁大家一齊開心唔好咩？呢頭嘢嚟啫。史上最細嘅頭獎，最尾每人都幾千蚊係嘛？多謝你。講翻個正經啲嘅問題。好，頭先個都好正經嘅，好正經啊！我想知同狗狗拍戲有冇好困難嘅？喂，同狗狗拍，你都有同狗狗一齊拍戲，你講下你同狗狗。我啊，困難都咁點都一定都有啲需要時間嘅，因為有啲時候即係可能要佢過嚟一齊，即係我深刻啲嘅畫面就係叫佢一齊影相啊，跟住同埋我有一場即係喺醫院嗰度同隻狗狗喺度等啊。我覺得你同佢啫。係啊，嗰場係比較，因為嗰度係馬路嚟嗰度，跟住就咁佢嘅主人都一路喺側邊就幫手啊，聽落咁其實佢都好乖嘅，咁但係當然係需要啲時間，但係我唔知道即係其他嘅狗狗係點。我因為之前嚟4C都有狗狗啦，或者其他拍廣告都狗狗啦，但係今次呢隻狗狗真係好乖嘅，同埋咧即係都真係埋位啊咁樣都即係都冇乜。會花我哋好多時間咁樣，同埋咧仲有佢嗰個主人都好合作啊！我覺得呢個好緊要。通常咧小孩與狗拍到你嘔嘅，但係咧今次咧係呢隻小狗係真係好好，同埋小孩都好好啊，係咪？係。咁啊嚟緊好似都有狗仔嘅謝票場嘅，都可以去係啦。聽日係啊。聽日有 Kasky 嘅，我哋即係飾演敗家仔嘅 Kasky 啊隻狗仔，咁佢又聽日會有啲謝票場。人狗情嘅嘢喎，人狗 Kasky 謝票場咁犀利啊！哇！人狗共同睇戲，即係帶埋狗仔一齊睇戲啊！佢會有 Kasky 嘅朋友同佢一齊嚟睇佢演戲咯。真㗎！即係咧啲主人帶啲狗仔，即係 Kasky 啲朋友，即係同啲狗仔咧就一齊包咗個場咧，就去睇我哋咁多寶寶。哇！原來係可以咁樣嘅喎，咁所以如果你哋再睇嘅話咧，如果你哋有寵物嘅話，你都可以咧，即係去 book 一個場啦，就包咗個場之後咧，就帶埋狗狗啊，帶埋屋企人一齊再睇咁多寶，好唔好啊？好搞笑嘅 Kasky 啲朋友就見到，喂呢個我個 friend，哇好開心啊！呢個真係超開心，全部都係金毛喎，原來好正啊！好啊，咁我哋就仲有一封喎，係嘛？仲有一封。哇，好。好，準備1、2、3。呢個小朋友佢真係好舉得好快，係就你啦。拍手咗添。媽咪代咗啦。喂，這邊嗰啲。係咪媽？係，你講。Hello。你可唔可以唱首主題曲嚟聽下？同埋佢嗰幾日生日嘅，你有冇同佢寫生日快樂啊？生日快樂！我話呢首主題曲㗎嘛。你哋如果唱蒲公英，我唱。正爺，交俾你啦。當晚與你記住蒲公英。哇！好
唱錯歌詞啊嘛，唔係普通英喎。我哋係羅家你係羅家英。到你。哇！一大個聲開喎，係咪每場唱兩句？你睇最尾接埋一齊啦。嗱，我呢首歌可能可以講一個故仔嘅，都未分享過。其實呢首歌咧，係某程度上係我自己主動同導演去溝通，話不如我哋整首主題曲啦。就覺得都要即係賀歲片咁樣首主題曲都好啊。咁啊，的確當初咧，當初未有完成品啊嘛，當初就諗住會唔會係啲喜慶啲嘅，啱翻賀歲啲嘅，同埋有諗過六合彩嘅音樂，因為買咗版權佢哋。會唔會將嗰個音樂嚟變咗一首歌咧？就覺得幾得意，同埋就中雪我哋一齊填詞一齊玩咁樣。咁但係最尾導演就覺得呢首歌個片尾都係適合一個溫情少少嘅。咁大家聽當然都明點解啦，即係冇理由去到臨尾咁溫情，突然間咁啊嘛。咁所以而家係好 fit。咁但係揀呢首 demo 都經歷咗一段時間同一啲轉折嘅，因為嗰陣時有幾首 demo 聽嘅。其實呢首係我自己揀嘅，我最尾我覺得我呢首係。覺得好聽，揀都好，即係咁。咁但係當初我哋都會有懷疑，係咪呢首咧？即係嗰陣時會有擔心過出到嚟會唔會有啲年代感咧咁樣。咁但係好彩最尾即係經過即係阿正爺同阿雪嘅詞啦，係依定嘅演繹最主要。再加埋即係今次嘅監製啊，佢哋都嘅一齊合作，就最尾出到嚟覺得都因為唔知琴日定前日上 Spotify， 我唔知 Apple Music 有冇啊？我聽咗係咪已經上咗16、17次，我次次都聽到喊嘅。勁感動啊！真係睇埋個 MV 咧。我勁飲水啊！跟住今次因為喊曬啲水出嚟。咁你一定好熟首歌啦，一齊唱啦。今天繼續係戒調啊，繼續。你自己寫嘅掂喎，大佬。因為我提供咗好多版本俾阿鐘雪揀嘅。跟住鐘雪話全部唔啱音樂，跟住佢自己填。唔啱音樂點頭喎，唔啱音樂。點解教我？我哋唱少少咯。3、2、1。今天戒掉說謊話，我的人生成真，還只差一線，好想改變。好啦。Happy Valentine's Day 啊！真係幸福嘅一場歌詞。